DSE 2021年 MC 第22條題目就話一個 charge positive Q 啦，佢擺咗喺 X 嘅位置，咁佢Y 所呢個點咧所受到嘅 electric field 咧，其實咧就係 E0 嘅。咁呢條題目係關於 electric field 啦。咁 electric field 咧有3個 property 嘅。咁第一個 property 咧就自然係嗰個公式啦，佢嗰條公式 E 等於 Q over 4 pi epsilon 0 R square 嘅。咁第二個 property 咧就係關於個 positive charge 啦。咁一個 point 喺度 Y。咁佢所受嘅方向咧，一定係沿住呢條 charge 嘅正中心去到呢個點嘅一條直線，並且係向外嘅。咁第三個 property 咧就係 vector property 啦，亦即係咧當一個點佢受到嚟自兩個 charge 唔同嘅 electric field 咧，佢哋嘅 electric field 咧係可以合併埋一齊嘅。咁相反方向咧就會抵消，咁相同方向咧就會疊加啦。咁我哋知道呢3個 property 咧，就我哋可以落手嚟做咯喎。佢就話electric field at Y is E0 啊。咁 E0 佢俾咗嘅，咁我哋其實就可以設兩個格仔嘅距離咧係為1啦，為一個 distance。咁我哋用第一個條件喎，就係話 electric field 嘅公式咧等於 Q over 4 pi epsilon 0 R square 啊嘛。咁 charge X charge W charge 同埋 Z charge 咧，其實佢哋都係 positive Q 嘅。咁其實咧charge 同埋4 pi epsilon 0佢哋都係 constant 嘅，所以咧我哋呢條題目所electric field 所影響嘅因素咧只有一個，就係 distance E 等於1 over R square。E proportional to sorry。跟住咧我哋要求 electric field strength at Y 啊嘛。咁我哋嚟考慮呢個地方咧，我哋就需要知道 WY 同埋 ZY 呢兩個地方嘅距離啦。咁因為我哋設咗兩個格仔為一個 unit 啫嘛，咁呢個1啦。咁呢條距離咧用畢氏定理咧，自然就係 √2 啦。咁因為佢哋又係等邊直角三角形啦，呢度係45度。同樣地對面咧呢度咧都係形成一個45度嘅夾角。咁我哋知道呢啲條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嚟計算兩個 electric field 啦。咁 EW 咧就係呢個方向嘅，EZ 咧就係呢個方向嘅。佢兩個咧都係45度啊，所以畫得比較差。咁 EW 其實就等於呢個嘅1 over √2 square E0， 其實就等於1 over 2 E0。咁 EZ 咧都係一樣嘅，EZ 亦都等於1 over 2 E0。咁我哋因為佢哋兩個方向咧 Y 軸嘅方向咧，佢哋係相反嘅，並且佢哋等大等夾角，所以咧呢兩個方向咧係抵消咗嘅。咁我哋最重要嘅咧就係佢哋所疊加嘅方向啦，亦即係 X 方向。X 方向嘅疊加咧，佢話係要用 cosine 45度嘅 ，cosine 45度就等於 √2 over 2啦。咁佢呢個都俾咗。咁當佢哋疊加埋嘅時候咧，就係、resultant electric field 咯，就等於呢個嘅√2 over 2乘以1 over 2 E0 再乘以2啦，亦即等於√2 over 2 E0 啦。咁答案咧就呼之欲出啦，亦即係 A for apple 啦。